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周六聊天局，我係你哋嘅谷主海晴，我係谷主阿飛，我係谷主 Aaron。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從南走到北，從白走到黑啊！咁其實海晴講緊嘅咧，就係被譽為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，並且擁有永晝永夜嘅地方南北極啦。不過你自己有去過未先？咁就梗係未啦。不過咧，我都計劃去一次啊，仲做咗好多功課咧，同大家分享喎。咁就一齊交流下啦。南極同北極咧，即係地球上最南啦，同埋最北端啊。根據國際上通行嘅概念咧，南緯66.5度以南嘅地區咧，就稱為南極；而北緯66.5度以北嘅地區咧，就稱之為北極啦。我知道啊。咁南極範圍包括係成個南極洲啦，同周圍海域嘅太平洋啦、印度洋同埋大西洋添啊。而南極洲亦都係地球上最寒冷、最乾燥同埋好大風嘅大陸板塊嚟㗎。咁佢亦都係唯一橫跨所有經線嘅洲嚟嘅。咁佢嘅平均海拔咧係大約為2350米，亦都係世界上平均海拔最高嘅洲嚟㗎。冇錯啦。咁至於北極嘅地理形態咧就好唔同啦。北極咧係被北美洲同埋歐亞大陸圍繞嘅海洋。北極地區咧就包括成個北冰洋啦、丹麥格陵蘭、加拿大、美國、阿拉斯加、俄羅斯、挪威、瑞典、芬蘭同冰島8個國家佢哋嘅北面部分嘅。睇嚟大家咧都對南極啦同埋北極咧都有一定嘅認識喎。咁你哋又知唔知啦？大多數嘅冰咧係喺南極啊定係北極嘅咧？你考唔到嘅，咁就梗係喺南極啦。南極洲係世界上最高嘅大陸嚟嘅，咁大部分咧都係2000公尺以上嘅山地啦同埋高原啊。咁南極洲長年內都係被啲冰層去覆蓋住嘅，咁啲冰層平均嘅厚度都有成1700米㗎，而最高咧甚至乎可以高達到4000米啊！所以當地嘅冰咧係佔地球冰蓋面積嘅80% 以上㗎。係啦，咁至於咧北冰洋嘅洋面上面咧，雖然就有住長年都唔融化嘅冰層啦，但係佢哋嘅厚度咧只係大約2至4米嘅啫，而冰川嘅總體積咧，亦都係南極嘅1/10左右㗎咋。兩位谷主啊，睇唔出咧，你哋對南極啦同埋北極咧都咁有研究喎。你哋有冇興趣同我一齊咧走訪呢個咁神秘、咁壯觀嘅極地咧？好啊，咁我哋飛去邊度先啊？北極先啦，不如好似冇咁凍喎。當然啦，因為南極真係凍好多㗎。因為咧，其實南極係由成個大海包圍嘅陸地，佢嘅平均溫度係介乎-10度至到60度，係地球上最寒冷嘅地方嚟㗎。係啦，而北極地區咧就係由陸地包圍海洋嘅，咁所以咧北冰洋咧主要就係被歐亞、北美大陸所包圍，而海洋咧就可以吸收到更加多嘅熱量啦。咁所以北極地區咧係比南極地區咧係暖好多㗎。咁頭先啱啱都講過啦，南極嘅平均攝氏咧就係10至60度啦，而北極地區嘅冬季咧平均氣温咧就係攝氏-34度㗎，咁所以咧係再暖啲嘅。其實咧關鍵係北極地區咧大部分咧係海，吸收太陽嘅熱咧雖然慢，但係咧散熱亦比較慢，有保温嘅功能。夏天嘅温度啊，仲可以令到海冰融化。而南極咧就係吸熱快、散熱更加快嘅陸地，陸地上面嘅積雪咧就好難融化，所以咧就會比北極咧凍好多啦。冇錯啦。雖然南極係比北極凍啊，不過咧兩極都係好似童話世界咁嘅冰雪世界嚟嘅，而且咧仲擁有永晝同埋永夜嘅景緻啊，即係24小時太陽都唔落山，同埋24小時都係夜晚啊。咁呢一種現象咧都係兩極獨有㗎。冇錯啦，不過咧南北極嘅永晝同埋永夜嘅月份咧都係唔同嘅，而喺北極嘅永晝咧一般咧都係3月至9月啦，咁太陽咧都會位於地平線嘅上方，而永夜咧就係9月到翻去3月嘅，咁而太陽咧就一直處於呢個低於地平線嘅位置，咁長達幾個月咧都係夜晚咁樣㗎。但係喺南極咧時間就相反嘅，南極嘅永晝咧係9月至到3月，而永夜咧就係3月至到9月㗎。果然咧難你哋唔到啊！梗係啦。咁俾多個氣候嘅資訊俾大家，南極嘅空氣咧係好稀薄啦，冇雲啦，只有狂風，而且咧南極嘅風咧係好大嘅喎，亦係世界上咧風力最大嘅地區。冇錯啦。咁南極平均每年8級以上嘅大風有大約300日咁多啊！佢嘅年平均風速每秒係19.4米啊！
咁喺1972年啦，澳洲莫森站就觀測到嘅最大風速仲高達每秒82米啊！而法國嘅迪爾維爾站咧，亦都曾經觀測到風速達每秒100米嘅颶風啊，係相當於12級颱風嘅3倍啊！亦都係至今世界上紀錄到最大嘅風速嚟㗎。